你哋好啊！咁今日咧大概嘅內容啦，好耐冇見，咁主要咧係想俾大家睇下我最近啦我整咗個 studio 嘅一個小 room tour 俾大家睇嘅，同埋咁之後第二個部分咧，今日就會俾大家了解一下今日有啲咩當下嘅宇宙信息想同大家分享 for 呢一個 collective 呢一個 message 嘅，咁只係 for 在線嘅能量啦，因為我會集合大家嘅能量去俾大家嘅信息嘅。你好，你好，Hi，Hello Sean，Thank you for coming 。咁今日咧係啦，冇錯，頭先就講啦，想 show 俾大家睇一個 studio 嘅 room tour 啦，或者係講緊我最近或者係舊年年尾嘅時候啦，咁就自己咧就有個 idea，想做多啲小組嘅療愈活動啦，一啲 group session 嘅 healing 係可以大概可以叫埋其他佢嘅朋友一齊 join 啊，去做一個 healing。等自己同埋身邊嘅朋友啦，都得到一個休息，一個 resting， 咁就喺舊年年尾咧，就突然間決定咗我決定去做一個地方，想俾真正有一個空間可以俾自己做一個 creation， 可能由自己想要一個點樣嘅 studio 設計或者係我內心有一個點樣嘅憧憬喺我個 meditation 裏面，都希望可以展現出嚟啦。咁成個過程都好感謝呢個宇宙啦，都幾順利下。咁所以咧稍後啦，就想俾大家去睇一睇我呢一個 studio 嚟緊，有興趣咧，大家都可以過嚟做 healing 啦，或者傾偈或者嚟緊可能想搞一啲 meditation 嘅 weekly 嘅活動都希望大家有興趣嘅咧，可以歡迎參加咁樣啦。我最近呢兩日咧就準備咗嚟緊2月嘅 schedule 啦，咁希望喺 weekly 上面都可以有一個 crystal 嘅 sound healing 俾大家，可能放下工之後得閒經過西營盤嘅話，咁可以同我講聲，咁可以準備一個 healing 俾大家啦，或者可以叫埋自己嘅朋友兩個一齊嚟冇咁悶咁等等。咁除此之外咧，咁就都會想教一啲班啦，譬如 Akashic Records 嘅，咁或者係 Tarot Reading，咁大家有興趣都歡迎去參加。咁事不宜遲啦，咁我準備咧去俾大家睇一睇呢一個 studio 嘅 room tour。咁我就會掹一掹開先啦。好，咁首先啦，想介紹一下咧，就係咧我張台啦。咁我自己咧就揀咗一張台啦，係一張好長嘅木台，咁可以教班嘅時候或者做一個 healing consultation 嘅時候咧，都好方便，可以同大家去做一個 chit chat。咁呢度就有我自己日常嘅嘢啦，咁就譬如有一啲 cleansing 用嘅鼠尾草。咁有一啲喺最近日本帶嚟嘅一啲 organic 嘅香啦，植物嘅香等等。咁跟住落嚟咧，呢度就係陣間俾大家去了解當下嘅大眾信息啦嘅牌組。我今日揀咗4個牌組俾大家，陣間可以再詳細介紹嘅。咁呢度就有一個我最近都幾鍾意嘅水晶陣啦，可以 gather 大家嘅 heart chakra 啦，開大家嘅心輪啦，咁可以讓我哋人與人之間嘅 connection 可以做得更好。咁跟住落嚟咧，就俾大家睇一睇我個 studio 嘅全貌啦。咁大概咧就係中間咧就係個 consultation 嘅位置啦。咁我自己本身咧諗住可能都做一個比較偏日系嘅 design 啦。咁就可以，我自己都幾中意日系嘅 design， 因為其實好多來自於唐代時候嘅建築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好 fascinating 嘅呢個感覺。咁左邊咧就擺晒我嘅水晶缽喺呢一度。咁有時會俾佢曬下月光咁樣咯，有幾少女心啊！粉紅色就代表少女心，都係嘅。咁然之後啦，喺後邊咁
如果講到少女心呢，就一定係呢一個 Unicorn Ball 啦。咁我自己擺咗我個 Unicorn Ball 喺度，有興趣大家可以過嚟聽啊！真係好好聽呢個 Unicorn Ball。佢係集合5-6種晶石而研製而成嘅。多謝你啊 NTY 係啊，呢個都係我嘅 concept。我希望係比較簡約啦，咁然之後會有一種俾人舒服啦、清新嘅感覺嚟到 healing 嘅時候。咁呢個就係陪住我半年嘅小盆栽啦。咁然之後咧，呢個就係一個 Ankh 啦。唔記得住中文叫咩名 Ankh。咁就有一個埃及嘅意思喺度嘅，代表永生嘅 eternity。咁有一個點香嘅鐘啦，我嘅 unicorn 啦，仲有頌缽啦、銅缽同水晶缽啦。咁跟住咧，呢度咧，我平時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啦，擺一啲我自己好中意嘅水晶。咁喺朝頭早嘅時候咧，咁佢就可以 recharge 啦。喺有日光嘅時候，咁大家咧都不妨咧喺屋企咧，如果有自己嘅水晶啦，咁其實都記得要做淨化，同埋from time to time 都記得做一個 cleansing 同埋 recharge 嘅，因為水晶都係一種能量嚟。咁如果我哋周不時會幫佢去補充嘅能量啦，咁其實咧我哋帶上身或者我哋用喺其他用途嘅時候咧，會更加好嘅個效果。跟住呢度就係我嚟緊諗住整一個叫做小 altar， 一個小祭壇咁樣，咁可以擺唔同嘅一啲小鎮式嘅可能蠟燭啊、牌啊等等。咁呢個咧就係心經嘅，呢個心經咧係來自我之前去東京博物館啦。咁其中一個寺廟裡面嘅大師曾經佢寫落嚟抄嘅經嚟嘅，佢心經。咁 which is 係我自己好鍾意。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抄本嚟嘅，一個 copy 嚟嘅。咁我覺得好靚啲字咧，寫得非常之剛勁有力咧，咁我就買咗返嚟啦。Hello， 天，唔係啊，其實咧講埋呢個先。咁我自己咧就買咗個梳化仔啦，咁係俾一啲客人朋友嚟嘅時候啦，咁佢哋咧如果坐唔到地下，可能自己可能腰啊有啲 issues 嘅咧，咁可以俾佢坐喺呢一個梳化度休息啦，做 healing 嘅時候會更加舒服嘅。好。Hello，天，唔係啊，唔係桃花運唔夠。咁粉紅嘅水晶咧，其實咧有好多意味住唔同嘅意思喺度嘅。咁除咗可以話當然啦，咁就係推呢個愛情運啦。呢個粉紅色嘅水晶。其次之外啦，咁其實咧係可以促進人緣啦，同埋開啟我哋嘅心輪嘅，我哋嘅 heart chakra。咁我自己本身咧係比較 intuitive 嘅，我係一個直覺型嘅人啦。咁通常咧，我見到一啲水晶，我覺得好靚或者好適合我嘅時候咧，通常唔會特別去注意佢嘅功效，咁我就去選購咗返嚟，因為我感覺係好 connected 嘅。係啊，冇錯啊！日本啲神社咧能量好好，冇錯，你講得好。呢度咧我都想做一個 sharing， 因為之前上次啦，我去日本箱根嗰邊有去過箱根神社啦，或者喺東京附近近郊嘅啲神社咧，俾我感覺咧係非常之莊嚴。我之後可以俾大家睇翻啲相。主要係咧，首先第一樣嘢咧，我會感覺咧，日本人去到啲神社裏面咧，佢哋係非常之 respect 嗰個地方、個 area 嘅 energy 啦、靈氣啦等等。佢哋入嚟都會用一個 respect 嘅心去尊重翻呢個大自然嘅，會真係好感覺到佢哋係非常之尊重佢嘅大自然嘅。同埋你見到啦，好多神社裏面嘅樹咧，都係非常之古老嘅，全部都可能有晒一啲告示啦，或者係一啲details 有講到每一棵樹。其中我去過一個神社咧，佢就喺富士山附近。咁佢嗰個神社裏面咧，佢有7棵大樹。
咁全部都係差唔多有1000年以上嘅年齡㗎啦。咁所以真係好厲害。如果大家嚟緊去日本啦，我都好建議大家多啲去唔同嘅神社，去感受一下裡面嘅能量啦。一定要去嘅地方係東京嘅嗰個 Meiji 神社，唔記得咗中文點突然間。佢就喺呢個表參道同埋原宿新宿附近嗰個位嘅，好大嘅。咁佢一過咗6點鐘，唔知5-6點鐘咧，咁佢就會閂門㗎啦。成個感覺咧喺裡面係非常之莊重莊嚴，同埋好有一種 cleansing 嘅感覺，好似一個大自然啦，好多唔同嘅樹啊、鳥類啊，都幫你做一個 cleansing。Yes，thank you Yuki 明治神宮 ，yes 係啊，冇錯，我超級推薦大家去嗰度。咁你可能行完嗰度啦，咁就可以出翻嚟去下一街買下嘢咁樣等等都得，非常之方便嘅。唔該晒 Yuki。係啊，1000年嘅樹幹係非常之粗，所以係冇得呃嘅，即係冇假嘅去呃人，係非常之真實啊！帶到俾我感覺，我好少，基本上香港有冇咧？香港有冇1000年以上嘅樹？好似我自己係唔覺見到，唔覺有嘅。咁如果有嘅都歡迎話俾我聽。不過我自己之前有去過慈山寺裏面有一啲菩提樹咯，咁都俾我感覺咧係非常之好啊 ，energy 非常之好。好，咁跟住啦，咁樣介紹完啲 studio 嚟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 schedule 又啱嘅，咁可以歡迎嚟到我哋呢邊啦，去做一個healing session 或者 group session 小組嘅療癒水晶缽嘅活動啦，又或者有興趣了解多啲唔同 spiritual 嘅嘢，都歡迎 inbox 我去同我傾偈嘅。咁就可以了解，我主要係阿卡西記錄解讀啦，同埋塔羅占卜啦等等，都歡迎去揾我去傾偈 whatever 都得嘅。Thank you。咁好啦，跟住落嚟啦，我哋會嚟到第2個部分嘅，係了解今日當下俾大家嘅一個大眾嘅訊息。咁開始之前啦。咁我希望咧，大家同我一齊咧去做一個非常之簡單嘅靜心，等我可以連結大家嘅 energy 嚟到呢一刻，然之後帶所有需要嘅信息俾你哋。咁跟住落嚟啦，我會簡單打3下嘅頌缽聲嘅。咁只要你好放鬆，想合埋雙眼又 OK。咁我會打3下嘅頌缽聲去連結大家嘅能量咯，咁同埋保持在線就 OK 㗎啦。放鬆你嘅眉心，放鬆你全身嘅肌肉，專注一吸一呼。Allow the sound to transfer your energy and gather your energy to here and now. Thank you. 好，喺未正式抽卡之前啊，可能有啲信息咧都想帶俾大家嘅。今日去了解一樣嘢咧，會係關於人嘅惰性。講緊人嘅惰性係點樣嚟呢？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好習慣成自然一啲事情嘅，譬如我哋嘅人生啊，或者係社會幫我哋規劃咗嘅人生。由細到大，由讀書、工作，或者我哋出嚟之後做嘅每一個步驟，都已經有一個好完整嘅規範俾大家去過你哋嘅人生。咁有一樣嘢係好嘅，咁呢一樣嘢好嘅好處咧，就係
我哋會覺得輕鬆，覺得好輕鬆，因為好多嘢都已經幫我哋設計好，我哋好多嘢已經幫我哋準備咗喺當下，所以我哋照住呢個社會，照住身邊嘅人俾我哋行嘅路去跟住佢哋行，就可以行到自己輕鬆嘅人生。呢個係第一，呢個係一個優點，亦都係一個好處，俾自己感覺到原來人生可以跟住嚟行嘅，可能會比較輕鬆喎。At the same time， 但係佢唔好處嘅地方就係，我哋就會有一個惰性出現咗啦。我哋會墮入咗自己嘅 comfort zone， 墮落咗去我哋一個自己嘅舒適圈裏面，因為我哋太慣去做一樣嘢。但係好多時候呢一種規劃究竟係咪適合自己呢？係咪自己去想做呢一樣嘢呢？係好多時候大家係忽略咗嘅。我感覺咧，今日想同大家或者講俾大家聽，大家去 recall 翻呢件事，一直以嚟我哋行或者計劃好嘅人生，係咪最近去諗一諗呢件事係咪真正嘅適合自己呢？或者有啲咩事情我可以 change better，get a better perspective，better vision， 去睇翻，去另一個角度去睇翻呢一個人生，我哋最近行嘅，或者係我哋舊年一路以嚟行落去，係咪適合自己？而今年係咪想行埋落去？千祈唔好俾自己嘅惰性慣咗呢一件事，因為有時我哋嘅惰性會令到我哋自己會變得有啲懶咗落嚟啦，覺得自己跟住咁樣行就 OK 咯。但係其實你有好多方向，我哋人生係充滿豐盛，我哋係有好多方向可以試，好多方向可以去玩、去了解、去 create 一啲你自己嚟緊想要嘅嘢出嚟。所以呢個今日啦，抽牌之前就係帶呢個信息俾大家，希望用大家嚟緊去 review 一下舊年發生嘅事情，有冇啲咩係因為自己嘅惰性，或者係嚟緊生活中一直以嚟係社會或者家庭去編排好你去行呢一條路，而自己冇諗一諗、停一停、諗一諗呢？咁就希望大家呢度有一個小信息可以帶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嚟緊呢一年2023年想去做一個點樣嘅，或者點樣過自己嘅人生同埋方向等等。好，咁我哋而家落到嚟啦，咁我將會去抽埋牌去做一個整體嘅 reading 俾大家啦。好，咁我就喐一喐個 camera 先。嘿，好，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張木嘅台啊，佢好長好舒服，同埋咧佢玩牌咧唔使特別揾呢個塔羅布出嚟。因為佢係非常之光滑，我直接可以喺呢一張台上面做都已經 OK。好，咁今日首先啦，我先介紹我用嘅4個 deck 去 recommend 俾大家。咁第一個呢，就係塔羅牌嚟嘅，咁叫做 The Light Seers。咁佢個畫風呢，好靚嘅，係比較現代風多啲。就算大家朋友冇玩過塔羅牌呢，望個圖案呢，都會比較容易清晰同埋了解啦。好，咁跟住落嚟啦，第2副 deck 啦，咁就係呢一個 The Soul's Journey Lessons Card， 咁係一個 Oracle card 嚟嘅，咁佢係靈魂嘅旅程咯。咁其實基本上咧係情緒卡嘅意思啦，講我哋當下有啲咩情緒，有啲咩 energy 係需要注意嘅，咁都會去為大家去了解嘅。好。第3個 deck 啦，咁呢個係同水 element 有關嘅，同我哋人生啦 flowing 嘅 deck 咧有關嘅，咁都會抽嘅幫大家。而第4副 deck 咧，咁今日咧有啲特別喎，呢個咧就頭先呢3副 deck 咧都係比較西式嘅，係英文嘅，咁而呢一副咧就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咧？俾大家去估下，3、2、1。冇錯啦，佢就係易經塔羅啦。佢將易經同塔羅兩樣嘅 energy 啦，去融合成為一體，有64張牌，亦都對應緊64支卦嘅。咁我哋即將為大家今日抽今日俾大家嘅當下嘅信息啦。係啊，冇錯啊，估中咗，thank you。
好醒喎！大家係咪平時都有玩塔羅牌嘅？好，首先幫大家了解今日嘅大眾訊息。咁麻煩大家啦，將所有嘅 energy 聚集喺我身上，諗住一個問題：今日有啲咩訊息想帶畀你？咁我會抽3張牌。Okay, I feel like 呢一張。咁我會抽晒啲牌咧，先做解說嘅。Okay, thank you。咁一樣嘅第二組咯，我都係會繼續去抽。咁你幫我諗住今日嘅 intention，有啲咩信息想帶畀自己？透過呢一副牌話畀大家聽。好，咁最後呢一副啦，咁個係2張啫，今日呢一個，好 ，OK， 咁有4組嘅牌組啦，咁我會逐個牌組 review， 然之後做一個整合嘅，推到最後，咁我哋睇咗塔羅牌先啦，今日。Okay. 我感覺咧最近啦喺呢一組人裏面啦，最近有啲好突然、好突發嘅事情發生。呢張 Tower， 我感覺到最近有啲突發嘅事情發生喺你哋嘅牌組裏面，可能係親人嘅離開啦，或者係可能一啲 group 啊，一啲組合。分開會同分開有關啊！我感覺到呢一個 lightning， 可能係最近喺新一年發覺自己可能同某一件事或者某一個群組唔適合，然之後做咗一個分開喺呢一度。所以呢一件事呢，最近大家發生呢件好突發嘅事情呢，讓大家呢個思緒都比較混亂啊！呢一張寶劍2嘅正位牌，咁大家嘅思緒我感覺到好似呢個女士咁咯，好多思緒喺度不斷拉扯緊，有一種好強嘅 intention。我究竟要唔要分開定係翻嚟呢？分開翻嚟，無論講 group 又好，講身邊嘅人同事都好，係有一件事你係想離開，但係你係咪應該想翻去呢？一直不斷喺度做緊一個拉扯喺呢一個部分裡面。然而，我感覺當下唔一定要立即去做呢個決定出嚟嘅原因係呢，我感覺到呢，大家都好需要休息，好攰啊，有啲心累了嘅感覺。你見到呢一張牌嘅都係寶劍4，都係寶劍嘅牌組。我今日抽到3張，有2張都係一個寶劍嘅牌組。大家係非常之需要休息啊，特別係提醒大家可能新年要嚟啦，新年係好鍾意食嘢啦，好鍾意見唔同嘅人啦，係有呢個假期啦，可以俾自己做呢啲唔同嘅嘢係好嘅。但係同時間呢，大家係必須要去 take care 返自己嘅身體，將你嘅身體去 reset， 喺新一年裡面將自己嘅身體 reset 返。因為我感覺到最近大家發生咗呢一件事啦。首先我重複一下 The Tower 呢一個巨塔啦，最近有一啲離開分分合合嘅嘢發生啦，喺唔同嘅人與事，令到當下嘅你呢係非常之拉扯嘅，思想上面好 intensive。究竟自己係要離開定係翻去呢一件事呢？讓自己呢喺心裏面呢係非常之攰，所以就出現咗寶劍2之後，就出現咗呢張寶劍4啦。You need a rest, you need a break。所以我感覺到今日帶俾大家嘅信息係過去都發生咗好多唔同嘅事情，
但係你嚟緊要面對嘅可能新年嘅，我講緊，即使可能已經準備咗好多 schedule 都好，都要俾自己適當休息嘅時間去重啟翻自己，先至能夠去面對一個更好嘅未來。重啟咗之後啦，我哋2023年先至能夠可以揀一個過得比較舒適或者啱自己方向嘅人生嘅。正如我啱啱頭先所講嘅，帶俾大家去 review 一下。最近係咪有啲惰性發生咗呢？或者係人哋編排咗條路俾你，你繼續去行呢段路嘅時候，可能出現咗一啲唔開心、好攰、想走、想翻嚟、想走、想翻嚟嘅時候，我係咪應該去重新思考，讓自己有一個好嘅 moment 啦，去思考人生呢？係你值得擁有嘅呢樣嘢，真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忘記咗，原來我哋可以停一停，諗一諗。唔係樣樣嘢都要即刻去 make 一個 decision，我一定要今日做咗呢個決定，唔需要跟香港人嘅步伐，唔需要跟呢個社會呢個世界咁急速嘅步伐，一定去跟翻你自己內心你真真正正想要。Let's say 你今日你想要一個休息，Go for it，唔需要諗話我今日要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好，咁我跟住睇埋落去啦。咁喺呢一個 lessons card 裏面我抽到嘅呢 Wow, it's change。I understand that nothing can grow or evolve without movement。我明白到啦，呢個世界冇任何事情呢係 nothing can grow or evolve without movement， 冇任何動作嘅情況底下都會有進步或者係去進化自己。所以所有嘢 change your mind, change your thought. Adversity.I accept that challenges are the best way to learn。咁我感覺咧，嚟緊大家咧喺呢個新年裏面咧，都好多轉變，會宇宙推動你有好多唔同嘅轉變，讓你去揾到自己嚟緊未來條路要去點樣行。咁我會咁樣睇嘅係一件好事嚟，因為好多時候一成不變咁令到自己嘅生活就係講緊我頭先一直講緊嘅惰性，我哋會懶啦，變得懶惰啦，或者喺自己嘅 comfort zone 裏面唔願意出嚟嘅時候，咁點樣去揾到自己條路？就呢個時候就係宇宙要推你行一行啦。Change 同埋 adversity，I accept that challenges are the best way to learn。有任何難關嚟嘅時候，見招拆招咯。正如我啱啱頭先 post 嘅 IG story， 係冇靈魂過唔到嘅關嘅。所有嘢我哋願意嘅時候，我哋係可以做到，可以去改變呢件事，可以 make yourself have a better life。好，睇埋呢一個水嘅牌組，哇，又出現啦！大家見唔見到啊？我頭先係冇偷抽啊。頭先我話大家要休息啊，呢個 pause。May moments of calm sustain you。好似呢一幅畫啦，大家有需要啦，喺呢一個 New Year 嘅時候，可以去海灘行一行啦，或者係湖邊啊。譬如一啲郊外啊、南生圍啊、海峽啊、梅窩啊等等呢啲地方，遠離人煙嘅。不過我好明白嘅，咁喺放假嘅時候咧，大家都會即刻一窩蜂去咗郊外嘅。我成日都提大家記得去郊外啊！但係一放假就大家去嘅時候就變咗人山人海。盡量啦，睇下揾唔揾到一個地方 ，give yourself a pause。好。Clear. May you see things as they are. 希望你可以好清晰，可以好仔細、好透徹，唔俾自己情緒影響，可以見到一件事嘅完整同埋根本。Curious. May you open and explore.即使啱啱頭先我連翻起嘅時候，就係 challenges 嚟啦 ，change 嚟嘅時候，點樣用一個好奇嘅心去面對你嚟緊要發生嘅嘢呢？唔一定係壞事喎，好多時候我哋都明白到啊，好似人生不如意事十常八九，但係呢，當我哋用一個唔同嘅態度去望呢一件事嘅時候，會發現哦。原來我好奇去睇呢一樣嘢嘅時候，件事情其實唔係咁差嘅喎，not that bad 喎。可能公司最近俾咗個 lay off 你，可能俾咗個最後通牒你要你離開，但係可能本身嗰個人
其實唔係太 enjoy 當下嘅工作同生活，可能離開一下，你等你有一個好奇嘅心，可以重新去睇到你未來，可能讓你有機會去睇到一啲新嘅挑戰，或者係新嘅方向都未定啊！喺呢一個2023年裏面，好，最後2張嘅易經塔羅啦。通常易經咧，即係會比較中式啲啦。咁佢講嘅嘢咧，都會比較文縐縐啲嘅。咁我哋一齊睇下咯。咁有呢2張牌，第一張咧就係觀 Panorama 觀，第2張係女 The Wanderer， 好有趣喎。觀嘅其實有另外一個意思係咩啊？靜觀。同頭先啱啱我有講嘅唔同嘅牌組都有呢一個意思。Pause，it's time to get a pause。休息、觀、靜觀，先睇咗件事情嘅本質先。無論而家大家現在發生嘅任何事情都好，可能一啲小問題出現，我哋首先好好地調息翻自己嘅思緒先，然之後我哋嘗試用一個 clear 嘅方式去睇件事情嘅本身，佢嘅本質究竟係啲咩呢？我哋靜觀呢一件事，好似好混亂喎，好多人事喎，我跳翻自己出嚟先，我去睇翻呢件事嘅本身，嗰件事嘅係點樣形成。當你靜咗落嚟休息觀之後呢，咁你就可以重新出發啦。The Wanderer 旅遊女啦，大家嚟緊係咪想去旅行呢？唔知會唔會有人已經有呢個 plan 嚟緊係去旅行啦？俾自己休息一下，一個 step back，take a break， 然之後可能去一睇下呢個世界唔同嘅嘢，跟住再翻嚟做決定。好，一個小總結啦，今日嘅牌組係讓大家咧去了解最近可能會有一啲突發嘅事情發生，令到你唔知點樣去選擇抉擇好。所以第一時間我會感覺大家係需要一個 moment， 嚟緊新年啦，都俾自己休息一下，停一停，諗一諗，睇一件事情點樣去發生。因為即將嚟到嘅你休息之後，會有一啲新嘅轉變同埋一啲新嘅挑戰去帶俾你。但係最緊要喺自己休息嘅當中啦，Give yourself a pause， 繼續保持你嘅好奇心 ，be curious， 去睇唔同嘅事情嘅本質。我哋嘗試唔好用一種惰性或者係我哋舒適圈裡面嘅一個諗法去睇呢一件事究竟好唔好，或者係咪 off track 遠離咗我嘅人生。而我哋係可以有一個透徹嘅心去睇一件事情嘅本質。We can do this。所以當我哋靜觀之後，自不然我哋就會揾到人生中我要行呢點，我要去呢一個地方。咁你睇完之後，你決定咗，你先至能夠 action 去旅遊，去睇睇呢個世界究竟有啲咩你嚟緊想做。咁呢個就係 overall 今日嘅大家嘅建議啦。有任何問題亦都歡迎 sharing 啦。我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嘅 energy 俾我嘅感覺，能量滿滿啊！好，咁再一次啦，多謝大家咧去 join 呢個 live 嘅，因為好耐都冇見過大家啦。咁而啱啱頭先 share 咗 show 俾大家睇一啲 room tour 啦，關於我嘅 studio 嚟緊下個月咧，想有一啲group session 嘅 crystal symbol healing， 或者係Akashic reading、tarot reading。大家有任何疑問啦，歡迎 inbox 我嘅。咁如果大家啱啱先至入嚟呢個 chat 咧，咁可以睇翻 review 翻頭先帶俾大家當下嘅大眾信息啦。好。多謝大家今日嚟 join 我呢個 live 嘅，Thank you，Have a good night。